叫咩名啊？我叫Dia Ayu Rahmawati，今年幾多歲？而家26歲。結咗婚未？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啦，有冇小朋友有一個小朋友。 ？OK，之前有冇喺其他國家工作過？去邊個國家工作過？ Sorry，之前喺邊度工作過？咩地方工作過？係香港哥倫堂同埋香港係 OK，元朗。九龍塘同埋元朗。好，我想問下你嘅身高同埋體重幾多？身高體重身高有157。幾重啊？體重幾多 kilo？ 60。OK，咁我想問下你有冇食物過敏嗰啲咁樣㗎？食完嘢會痕，會有食物敏感嗰啲咁樣㗎？食完嘢會痕，好身痕嗰啲呢？有冇敏感嗰啲咁樣嘅？敏感 allergy？ sorry，有冇 allergy？ Do you have any allergy？ no， 冇啊。 OK， 食唔食煙？Are you smoke？ 食魚。Are you smoke？ 食唔食煙？唔係食唔食魚？No smoking 啊！有冇 tattoo？ 冇 tattoo？ 飲唔飲酒？冇啊，都冇飲。飲酒嘅。好，有冇長期服用藥物？即係長期病患嗰啲，高血壓、糖尿病嗰啲。Long cough medicine？ No 啊 ，OK， 咁 see you in Hong Kong 啦 ，OK。OK， OK，thank you。